各位網友，嗱，今日係9月21號星期六，咁我晏啲，我唞一陣就會去呢個網聚啦，咁就好多謝大家嘅熱烈支持咧。咁今晚嘅紐約嘅網聚咧，就係嗰間酒樓就爆晒，咁就係過多呢個7-8日係咪？呢個10日喺多倫多嘅網聚咧，亦都係爆晒，在啲人託我攞位都攞唔到，真係唔好意思嘅，真係啊！咁今次我係講，我同一講香港嘅危險啊，嗰個嚟到講到呢個一段歷史啊，講到一段歷史呢個就係啊。咁個危險係乜嘢咧？香港咧最近又有幾單嘢，就因為咧就純粹係有呢個。喺件衫盒入邊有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就被控呢個新嘅煽動法，就係坐監嘅呢個就係。咁最近呢單嘢咧，呢單嘢咧，亦都係即係睇到我心，即係好黯然。就嗱呢單嘢就有個人，佢咧就係其實你會知道呢個人其實係。你係好難去怪罪呢啲人，其實佢係一定係一個有社交嚴重障礙嘅人啦，即係有少少自閉嘅人。佢20幾歲咧就失業，而家咧已經係40幾歲，20幾年就教佢爸爸節制，攞綜援咧就係過日子嘅呢個就係。咁你知道舊嘅煽動法咧就係判2年嘅啫，新嘅煽動法咧就可以判到7年。佢係做咗乜嘢咧？咁樣，佢咧就打住嗰個招牌就係革命無罪，造反有理，呢個就係呢個係毛澤東講嘅嘢。我其實就係想講毛澤東講呢段嘢嘅故仔。我先將佢嘅案情講一次先。佢做啲乜嘢咧？佢就上傳咗200幾條呢一啲咁樣嘅 message， 大部分就係有啲就轉 share 人哋嘅嘢，有啲咧佢就用中文同埋韓文嘅歌詞根本就係啲文理唔通嘅嘢，呢個不停簡單地重複。咁就係打住呢個革命無罪，造反有理，呢個就係造反有理。咁咧就係結果呢個辯護律師話：喂，呢個罪咧，呢個煽動罪咧，其實係一個行為罪，而唔係一個預防罪。點解咧？佢係解釋咗呢個現西植物嘅意義啊。呢個咧係煽動，唔係煽惑。煽惑咧就係呢一個係一定要呢一個引致他人咧就採取行動。咁咧個煽動咧就冇呢個意思。煽動咧其實咧就係只不過係因為你自己講嘅嘢會引起人哋，如果引起人哋嗰個離叛或者蔑視特區政府或者中央政府，咁要睇佢有冇真係做到呢個後果嘅。而呢個人咧係冇呢個後果，點解啊？佢做嘅嘢咧係冇後果嘅，即係冇產生到任何真正嘅影響力，因為講出嚟你都覺得黯然。佢嘅 following 得幾多個人咧？得20個人，得20個人，總共有幾多個點讚咧？66個點讚，即係咧冇人聽佢講嘅嘢。既然冇人聽佢嘅嘢，就唔會產生惡劣影響咁所以呢一個煽動，呢一個就係呢個罪名咧，你係一定要輕判。其實我都講得咧，呢啲其實當然係
呢個係有啲精神有啲問題嘅人，佢所寫嘅嘢咧都係文理不通，不停簡單地重複嘅。咁個法官係點講咧？就法官咧就話呢一個係佢雖然係不停簡單重複呢啲嘢，但係咧就好似有洗腦咁，好唱歌不停喺度重複一句嘢，咁啊隻雀仔都會不停重複一句嘢，咁咧達到洗腦嘅效果，所以咧就嚴重嘅。呢個唔係一個呢個係一個預防性嘅罪行嚟嘅呢個，所以就係既然而家用呢個新煽動法個 maximum 嘅係可以坐7年咧，咁佢咧就應該要判重啲。嗱，呢個第一，呢個法官蘇景維呢個大家記住呢個法官啦，公正嚴明，呢個包公在世。咁咧佢就話呢個被告咧就曾經咧就因為舊嘅煽動法就坐過監，就放翻出嚟冇幾耐。但係因為舊嘅煽動法同埋新嘅煽動法係唔同，係兩條法例咧，就唔可以當佢係即犯嘅。但係咧佢話依然可以將佢判重啲。咁呢個辯護律師咧就話啦，自從譚得志案之後咧，就係最高法院本來想用憲法言論自由呢樣嘢嚟落拗，但係去到香港呢一個終審庭都唔俾譚得志再上訴，咁因此憲法嗰點咧就拗嚟都冇用，因此就認罪嘅。咁認罪咧，結果咧佢就係喺考慮到佢認罪，但係佢又犯過呢啲案，咁咧就判14個月，都判14個月。而呢啲咁樣牽涉到呢個國安嘅法律咧，係唔係學以前咁例牌可以有1/3假期嘅，可以要你坐足嘅？咁我都覺得即係非常黯然啦。即係其實你諗啲人幾坎坷，即係佢係20幾歲就開始冇做嘢，一路啲生活都好 miserable。咁佢就係有一個信念，關於2019年嘅抗爭活動，咁佢就會不停重複呢啲嘢，不停重複。佢有啲呢啲係有啲忍唔住嘅，不停會有啲強迫性嘅行為做呢啲嘢，出嚟亦都冇乜嘢可做，結果就係又判14個月，又判14個月。咁去到呢度咧，我講段歷史咧，就係革命無罪，造反有理。咁就係啦，我係再提醒大家啦，就係呢個就係咁就係因為香港國安處咁多人呢啲咁嘅罪行咧，你如果喺網度咧有一言半詞，佢就會挖出嚟，係盡量起訴你。佢其實呢一個被告有好多嘢都係 share 嘅。咁然後咧就係最近就頒布咗個命令啦，就係實施嗰條法例啦，就係任何人嚟香港咧都要早40分鐘嗰個航班起飛前40分鐘，要將個名單咧就 send 過嚟，咁佢可以拒絕任何人登機。因為舊年咧就嚟到香港就係唔俾你入境，趕翻走嘅人咧係有23,000幾人，日日有70-80人，咁呢個好麻煩對於入境處同航空公司都，咁所以佢哋希望俾你上嚟。咁但係香港永久居民咧就唔可以唔俾嘅，原理上香港永久居民係有權嚟翻嚟香港，你係冇權唔俾佢嚟嘅。咁就係我就講咧，呢啲其實大家都知道啦。佢呢個被告咁樣，佢哋再捉佢喺網上有啲嘢係咒罵呢個領導人啊，就話呢個共產黨政權係點樣差最好就推翻咗啲人民先有好日子過。呢啲喺過去嗰70-80年喺香港講出嚟都係完全冇事嘅嘢。而家今日咁樣就有事噶啦。呢個就係雖然鄧小平講過共產黨係罵不到嘅，但係而家就唔准罵呢個咁好啦。咁呢個就係我講翻呢個造反有理。
呢句嘢係毛澤東講出嚟嘅。毛澤東喺幾時講出嚟咧？係史太林60大壽嗰時，毛澤東寫篇文，就係賀史太林大壽嗰時咧就講出嚟。嗱，呢個毛澤東講出嚟，佢話馬克思嘅道理咧千條萬條，到最終就只係得一條，就係造反有理。馬克思所講嘅呢一個馬克思思想係認為咧，到最後因為呢個資產階級剝削呢個無產階級，所以咧無產階級咧係有權推翻資產階級。喺呢方面嚟講咧，就係佢哋俾叫革命嘅，就唔會叫造反。造反嘅中國古代嗰啲農民起義嗰啲叫造反啊，就顯示咧另外嘅階層係高高在上。馬克思唔會用造反呢個名，就只係會講革命。但係毛澤東係一個農民，咁佢就講農民起義，就講造反。咁呢一個我同大家解釋過啦。毛澤東最大嘅錯，佢最大嘅心病係乜嘢咧？佢覺得佢領導革命豐功偉績，然後建國，然後社會主義改造，然後佢好想呢個趕英超美，結果喺大躍進文藝大躍進嗰陣時咧，搞到大饑荒，喺7000人大會上咧要自己檢討，咁佢就好驚佢死咗就俾人哋呢個鞭屍，好似史太林死咗就俾克魯曉夫鞭屍一樣，記得到。咁佢不停要證明呢樣嘢正確嘅，佢其實要作出個解釋，點解呢個大躍進會失敗咧？就因為嗰啲有一班嘅嗰啲擁護劉少奇嘅嗰班共產黨嘅官僚嗰個黨員咧，其實唔係真係無產階級革命者嚟噶嘛，佢哋好多都係讀書人嚟噶嘛。呢班人咧其實係資產階級嚟嘅，佢哋咧就入咗共產黨，就係推翻封建社會、封建買辦社會。但係一入到去搞社會主義嗰陣時咧，佢哋嘅本質就暴露咗出嚟，尤其是呢一個共產黨統治之下咧，嗰個冇階級性啊，個資產分配係唔平等嘅，係分開好多級出糧嘅，有啲人有錢，有啲冇人冇錢，於是咧就產生咗個新嘅資產階級翻嚟出嚟。呢個新嘅資產階級就佔據咗共產黨嘅重要位置。呢班人咧成日都想推翻呢一個無產階級嘅領導。而點解佢嘅政策失敗咧？就因為呢班人拖佢後腿，所以佢嘅方法就係要鼓勵啲人再推翻呢班資產階級嘅統治階層。呢個就係佢搞文化大革命嘅真正原因，就唔係金庸地講話完全為咗權力鬥爭。如果為咗權力鬥爭打到劉少奇咧，3個月已經搞掂咗啦。就係劉少奇已經係被逼退到第9位啦，已經喺嗰個共產黨嘅權力階梯度。呢個毛澤東同劉少奇講：你以為你而家好叻，我用一根小指頭就可以打到你。呢個係真。如果純粹為咗打到劉少奇咧，真係唔需要搞咁大陣仗。呢個就係好啦。嗱，呢個就係毛澤東所主張嘅所謂後來嗰啲所謂嘅啲紅衛兵係咪都叫造反派啊？因為造反咧先係光榮嘅，推翻既有秩序，造反就係革命無罪，造反有理。哇！結果咧就係呢班人嗰班原本領導嘅共產黨領導人咧，就全部咧都被鬥死咗啦。劉少奇啊，係即係毛澤東好毒嘅，即係劉少奇咧就去毛澤東屋企食飯，佢最後一次見毛澤東，佢同毛澤東講呢一個希望卸除晒所有嘅職務，
就係翻鄉下耕田。毛澤東就話送咗幾本書俾佢，你得閒好好地讀下書啦，咁樣啊，喂，送到佢張門口。其實佢心入邊咧已經係話咧，你退休就得噶啦，你想唔撈就得噶啦。其實一定係要鬥到你，鬥到你無論喺肉體或者精神上都消滅你。佢係點咧？佢將嗰個劉少奇嗰個專案小組啊，周恩來領導，將劉少奇定義個罪名定做呢一個係叛徒、公賊、呢個間諜、特務。哇！呢個即係我當時我都唔信中華人民共和國嘅主席會係叛徒、公賊、特務係嘛？原來呢個人咧都係國民黨派嚟嘅，受外國指使嘅特務係咪咁？你明知劉少奇最驕傲嗰樣嘢就係佢係共產黨嘅領導人，就將劉少奇永遠開除黨籍，然後特登整呢個收音機，呢一個係喺監獄中播俾劉少奇聽，佢被開除黨籍。然後劉少奇有病又唔同劉少奇醫，直至佢死咗為止。咁其他嗰啲好多人都被鬥死啦，啲賀龍啦，俾人哋打咗200幾次賀龍，逼住兩把菜刀鬧革命嘅元帥。呢個曾經係共產黨最高領導人嘅李立三啦，呢個共產黨創辦人嘅李達啦，無數。都係悲傷呢句嘢，造反有理，革命無罪，造反有理。今日香港呢個人咧，佢就諗住攞呢一個毛澤東嘅説話，你追我唔漲嘅話，呢個毛澤東講唔係咁講呢個咧就係共產黨咧就係非常之實際嘅。你唔好講啲毛澤東嗰啲説話嚟講冇用，你攞習近平嘅説話嚟到講今日。佢認為你嘅內心其實係不滿你嘅內心係嘲弄嘅，呢啲就係呢個低級紅高級黑。總之就係自由心證，你就係煽動，你就係嘲笑領導人，呢啲人就全部都要坐監嘅。韓國下廉係個非常出名嘅韓國炸雞。喂，我哋睇韓劇都係，喂，有咩好食啊？我哋食炸雞啦，好開心喎！食炸雞就好開心，食炸雞飲啤酒吹水而家咧喺俏貓貓門市嗰度買到第一個水牛城雞腿同埋雞翼汁又惹味，配啤酒一流，用氣炸鍋同微波爐叮一叮佢就掂㗎啦。200 gram 一包，28蚊啫。呢個就係呢兩樣嘢，仲有呢個香味炸雞600 gram， 呢一個係香酥雞塊480 gram， 氣炸雞塊68蚊。呢個就係600 gram 嘅呢個香味炸雞75蚊，香酥雞塊59蚊480 gram， 氣炸雞塊68蚊呢一個韓國雞咧已經好食嘅，韓國雞好食過香港雞，香港雞多做巴西雞，要配合埋自己嘅炸粉，外邊脆內邊軟，最好咧就用氣炸鍋炸一炸佢啦或者用微波爐叮翻佢，咁呢個就健康啲嘅，大家記得買嚟試下咯。